琴日1月16號嘅星期五咧，係 Blackpink 喺日本嘅演唱會嘅第一日。咁大家見到咧，而家我哋面前咧有好多 Blackpink 嘅一啲產品啦，係嘛？咁啊，我咧就冇去到睇個演唱會，咁但係咧我老婆就去咗睇，仲要係聽講係炒價成2萬蚊港紙一張嘅超級 VIP 位。最初佢同我講嘅時候咧，我都嚇咗一跳。咁但係咧，張飛咧就好似就唔使自己俾錢嘅，係因為佢嘅朋友嘅朋友咁啊有啲飛啦，咁啊邀請咗佢一齊去睇啦咁樣。咁所以咧，琴日就係佢去咗睇，咁我就留喺屋企打機嘅。咁今日呢個咧就同大家去到睇一睇，琴日佢自己拍咗一啲嘅片，咁啊想同大家 share 一下啦，因為佢都好少可自己拍片嘅，咁啊結果佢拍咗，咁啊嗌我去到做剪接，咁所以今日呢個咧就係同大家一齊去睇下佢去到現場，去到睇呢個演唱會嘅時候咧，之前或者之後或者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咧，今日同大家一齊去睇睇。今日はブラックピンクのコンサートに行くんだけど、その前に時間があるので近くのカフェでお茶します。去睇演唱會之前去咖啡。ね、カフェは公園のすぐに横にある雰囲気のとてもいいカフェなのでちょっと紹介します。喺個公園裏邊嘅咖啡。Imasa 咖啡 Imasa， 喂幾得意喎呢個喺個公園裏邊。我要問翻佢究竟呢個公園喺邊度，或者呢間咖啡喺邊個位，跟住之後再同大家報告翻，或者貼翻喺下邊個說明欄裏邊啊。井正哦 Imasa。咁呢一個咧，因為佢拍 vlog 嘅時候咧，佢就完全係唔講嘢，咁所以咧，我同大家一齊去到好似日本啲節目咁樣咧，有個畫面睇到，跟住我喺側邊講下嘢咁樣。哇！飲抹茶。今年係馬年，所以門口放咗隻馬喺度，係咪？佢平時咧同我一齊出街啊，或者去旅行嘅時候咧，拍 vlog 佢都好少可會講嘢噶嘛。因為咧，雖然佢已經同我一齊咗10幾年，亦都拍片拍咗10幾年，但係佢去到而家都好咧，都唔係好習慣面對鏡頭講嘢嘅。咁所以咧，呢啲可能係另外一個 style 啦，唔講嘢嘅 vlog。咁啊，主要都係靠我去到講嘢咁樣。好啦，咁呢個佢去到 Tokyo Dome City 東京巨蛋啦。哇，多人到咧！すごい人。呢個係排隊入場啊！呢個係呢度呢一張嘅 Blackpink Deadline 嘅嗰個pamphlet。咁呢個咧同大家睇一睇先。係啦，咁就係呢一張嘅演唱會嘅一個內容啦。咁啊裏邊咧，咁啊有一啲現場嘅特典啊之類咧，咁都喺呢一張嘢上面寫晒嘅，即係有啲咩嘅產品賣啊，有啲咩成啊咁樣，咁都寫晒喺呢度嘅。咁呢個係今次嘅嗰個演唱會啦 ，Blackpink Deadline Tokyo Dome 第一日1月16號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老婆去嘅第一日嚟嘅係。哇！但係現場真係多人得好緊要，入場準備入場啫，只不過係佢個演唱會咧係下晝6點半開場。哇！做咩？個畫面污糟。呢度係佢排隊買 T 恤啦，應該係啦。咁佢買一件 T 恤就買一啲毛巾嘅。咁佢喺片裏邊都好似有 show 到出嚟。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佢現場就買咗個應援棒棒啦。我係咪應該要同佢換個新電話呢？因為佢個電話拍出嚟呢，嗰個畫面質素真係唔係太好。其實我有諗過買最新嘅嗰一個 iPhone 俾佢嘅，咁但係我就 skip 咗一代。咁啊可能呢就會可能買再下一代嘅iPhone 俾佢咯。係啦，呢個我聽翻佢講咧，佢係喺Tokyo Dome City 嘅停車場嘅廁所裏邊拍嘅。佢話咁啊，嗰一個嘅應援棒棒 Blackpink 嘅係一個錘仔嚟，係一個喺個廁所度拍片係咩意思？今から電池入れます。佢而家開始入電池 ，OK。
喂，呢個我真係完全無剪接咁樣咧 show 俾大家睇佢之前拍片拍咗啲咩出嚟。これと買咗件 T 恤啦，買咗個應援棒棒啦，同埋買咗嗰個毛巾。今次呢一個世界巡迴演唱會嘅應援棒、應援毛巾，咁啊其實都喺晒我哋面前呢一度啦。咁啊，我問佢借嚟拍一拍片嘅啫，只不過係。哇！已經入夜啦，已經。平時我哋出街咧，我揸車咧，佢都會聽下 Blackpink 啲歌嘅，有時都會。聽講咧，應援棒呢一啲嘅嘢咧，係咪喺演唱會嘅時候，尤其是 K-pop 嘅一啲歌星嘅演唱會咧，好似係會根據個現場個指揮，即係有個人負責去到撳掣。跟住大家嗰支應援棒咧，係會一齊唔同閃發嘅嘛，好似話會。我唔知呢支會唔會，但係我聽過有啲觀眾講話 K-pop 嘅演唱會咧係咁樣嘅，但係我未去過，所以我唔知。係啊，可以。做咩？呢個鏡頭係咩意思啊？呢個鏡頭影緊啲咩啊？喂，蘇貓喂。拍攝技巧有待改進。今5時半で開演が6時半なんだけど、実はまだチケットの受け取りができてなくて、はい、なんかこのグッズ買ったのにさ、中に入れるか超心配なんだけど、大丈夫かな。絶対入るぞ。やばい。あと1時間で開演naのにチケットないよ。好啦，呢個咧我要同大家解釋一下，今次佢呢一個攞飛係咩一回事啊？今日頭先咪講咗咧，係佢嘅朋友嘅朋友就有飛，跟住之後招待咗佢嘅朋友同埋佢咁樣一齊去到睇演唱會啦，係咪？咁我聽翻我老婆講咧，就話佢哋嗰張飛咧就係啲狂粉位嚟嘅，係叫做 Blackpink seat， 咁啊直頭係坐咗喺嗰個舞台嘅中間裏邊嚟嘅。咁佢哋 total 一共好似有10幾20張咁樣嘅飛啦，攞住最大嗰張飛，即係一張叫做爸爸飛啦，可以叫做爸爸飛。咁啊攞住張爸爸飛嗰個人咧，咁就同其中5、6個人咧，咁就好早就已經事先入咗去個會場裏邊啦。咁嗰張爸爸飛下邊咧有好多仔嘅飛啦，有好多細路飛。咁啊，擸住個爸爸咁喺上邊，跟住下邊咧就有好多張細飛咁樣嘅。咁我老婆嗰張飛咧就係嗰啲細飛啦。咁佢嘅朋友咧就 send 咗個張飛嘅 QR code 就俾我老婆。咁但係佢喺個會場出邊咧就嘟嗰個 QR code 咧就嘟極都話出 error， 咁啊入唔到去個會場裏邊。咁啊事後咧聽翻好似就係話一定要同嗰張爸爸飛嗰個人一齊入場，先至可以入到去。如果係分開入場嘅話咧，咁嗰張飛就會自動作廢咗咁樣。咁啊呢個我唔知實際係咪咁樣啊。咁但係聽翻嗰個解釋咧，就好似係咁樣。我唔知演唱會呢一啲比較上特別啲嘅飛咧，係咪有啲咩特別安排？如果熟悉演唱會運作嘅觀眾咧，可以喺下邊留言度話俾我知。咁究竟呢一個係咩回事？咁總之就係咧，最終我老婆係入到場嘅，咁但係就坐唔到入去個狂粉位，即係嗰個 Blackpink seat 咧，叫做就係炒價炒到成2皮嘢一張嗰啲飛，咁最終佢係坐唔到入去嘅。不過我哋繼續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呢個應該已經係入咗去 Tokyo Dome 裏邊啦。咁啊，佢朋友幫手拍嘢啦，就係 show 嗰個 Blackpink 毛巾。喂，反轉咗喂，着埋件 Blackpink T 恤。好多女仔喎，就咁眼望出去，好似女 fans 係咪多過男 fans 咧？全部都女仔嚟喎，入場睇嗰啲。睇嚟 Blackpink 係女 fans 比較上係偏多啊，會係。哇！會場裏邊又派一張嘢，做乜我手上冇呢張嘅？但係真係喎，睇嚟係女 fans 係偏多嘅，真係。
好啦，呢度咧佢終於都入咗場啦。咁但係坐嘅位咧就唔係頭先我哋講嘅喺個舞台中間嘅狂粉位，佢就結果係要坐咗去個好高嘅、好遠嘅山頂位咯，變咗係。嗱呢個咧就係頭先講嘅，嗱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講咧嗰個嘅狂粉位啊。原本咧佢係應該咧就會係坐喺中間呢一度裏邊嘅，咁但係咧就因為頭先講啦，咁啊同張爸爸飛一齊咧，咁啊入唔到去，咁啊結果咧就坐咗喺裏邊嘅嗰個老闆啦，就另外即刻安排咗飛，係即刻買飛啊！我唔知點解佢會買到啦嚇，咁啊可能係有啲同幕後啊成有啲關係咁樣，咁啊即刻就安排咗另外一張飛，咁就俾我老婆。咁但係嗰張飛因為都中間位啊，成嗰啲冇晒㗎啦已經，咁啊淨可以安排到一張比較遠啲嘅飛啦。咁就坐咗一個山頂位度睇。咁啊原本咧就會係坐喺裏邊嘅，咁啊好可惜。我仲諗住好期待佢會喺坐喺裏邊，咁啊去到體驗一下呢一個演唱會究竟會係點樣嘛。咁但係可惜啦，咁結果坐咗個山頂度啦。咁但係嗰個會場係哇大到咧，東京巨蛋應該理論上嚟講係可以坐到幾萬人嘅，應該係2-3萬人應該冇乜問題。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今次去演唱會嘅Blackpink 演唱會啦。咁啊 Blackpink 演唱會咧好似喺20幾號咧就會去香港啟德度開。咁呢一個就同大家好快咁睇一睇。咁演唱會中途咧，因為日本咧就唔俾拍演唱會嘅過程嘅。其他站咧，即係譬如話香港啊或者韓國站啊嗰啲，應該大家都拎晒啲電話啊，拎晒啲相機出嚟，又影相又拍片咁樣啦。咁啊 YouTube 上面都見唔少啦，係咪？咁啊呢一個就係今次呢一個站嘅毛巾啦。咁啊同埋嗰支嘅應援棒棒 Blackpink 應援棒棒，呢個應援棒棒係咪要長撳着燈啊？哦，點解係一個錘仔啊？點解係一個心形嘅？係一個心形嘅錘仔嚟嘅，都幾得意啊！呢個咧就同大家好快去到睇一睇咧，佢去睇演唱會嘅一個小紀錄啦。即係佢就負責拍，我負責剪咁樣，係啦。咁啊同大家去到 share 一下啦。咁啊東京站究竟係點樣？我知道應該有好多香港嘅粉絲咧，其實都應該有嚟到東京去到睇嘅。咁啊，我諗相信應該20零號嘅香港站咧都會非常之爆啦，會係。因為始終 Blackpink 嘅人氣係非常之高嘛，所以今次呢個演唱會咧，其實我自己都有啲想去睇嘅，咁但係不過近期我啊真係寧願留喺屋企，俾多少少時間打機，我會更加之開心啊，所以咧，不過下次如果再有機會去睇演唱會咧，咁我都會想去。咁啊，今日呢一個咧真係純粹同大家去到 share 一下咧，佢拍咗個片嘅啫，咁啊比較上同平時唔同嘅 style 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咁啊記得幫個 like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度講，我哋咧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係咪先？拜拜。